酸嘅鹽基度啦咁樣。酸嘅鹽基度即係乜嘢咧？其實上堂應該翻去前面講咗嘢先。其實乜嘢叫酸咧？大家要記得翻啲定義啊！咩叫酸咧咁啊？嗱，酸其實係一個物質嚟嘅，就係啲物質啦，溶喺水嘅時候啦，就會生成一個叫做氫離子，生成氫離子。咁啊，呢個氫離子係點樣走出嚟嘅咧？就係啦，好似我哋有個例子啦，就係呢個硫酸。硫酸溶喺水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係叫 H2SO4 啊嘛。咁佢溶完之後，佢會釋放邊啲咧？就會釋放咗佢嘅 H 正出嚟，H 正出嚟。咁另外啦，硝酸都係嘅，溶喺水嘅時候咧就出咗 H 正啦咁樣。咁所以嚟講啦，我哋以後嚟講就會發覺啦，如果啲物質溶喺水嘅時候，見到有氫離子咧，咁佢就會係都係代表酸嘅意思啦。咁啊，記住個氫離子呢個重點啦咁樣。咁我哋就會下邊又會諗啦，咩叫鹽基度咧咁樣？其實啱啱你睇條公式都知道一樣嘢啦。佢釋放氫離子嘅數量其實係會唔會有唔同嘅咧咁樣？咁啊，你望一望先。咁我哋係發覺嘅常用嘅酸有3種啦，邊3種啊？記唔記得？硝酸、硫酸、氫氯酸係呢3種啦。咁啊，呢3種酸嘅時候溶喺水嘅時候咧，分別釋出嘅氫離子咧嘅數量都有唔同嘅。咁我哋先睇第一個先啦，第一個叫氫氯酸咁樣。咁啊，氫氯酸就叫 HCl 啦 ，HCl。但留意翻啦，我哋寫嘅時候咧，要識得寫翻啲科學即係化學用字嘅，就覺得每個氯化氫分子在水中電離啊，電離啦，識睇呢個字啊，電離啊，電離意思即係咩？溶喺水嘅時候會釋放氫離子嘅意思。咁你記住用電離呢個名詞寫啦。在水中電離啦，就會生成一個氫離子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嚟講啦，氫氯酸咧，我哋會有個分類嘅，分類為乜嘢咧？叫一元酸，一元酸。咁留意翻一元酸個一元嘅意思啊，就代表釋放幾多個氫離子咧？就釋放一個，係一個氫離子啊。一元酸釋放一個氫離子，得唔得？咁即係有2個名詞要識喎，邊2個啊？第一個叫咩？電離，電離得嘛？電離啦。即係當佢溶喺水嘅時候 ，H 正同埋 C 油負咧就分開咗啦，釋放咗 H 正離子啦咁樣。咁而由於係一個氫氯酸就釋放一個氫離子，咁所以佢叫一元酸。另外一個名字叫鹽基度，鹽基度就叫1。咁留意翻個111有關係啦，釋放一個氫離子就叫一元酸，鹽基度係1，即係代表佢釋放一個氫離子嘅意思，得唔得？咁如此類推啦咁樣，咁第2種酸咧就叫乜嘢咧？就叫 H2SO4 硫酸，硫酸。硫酸即係乜嘢咧？咁樣都係水中電離嘅，留意翻電離。咁話明啦，硫酸佢係有幾多 H2咧？唔係幾多 H 咧？佢寫 H2嘛，所以你睇得到啦。當佢溶喺水嘅時候，呢2個 H 都能夠喺水中電離。嗱，留意啊，呢2個氫離子都可以喺水中電離出來啦。咁所以嚟講啦，佢就叫乜嘢咧？叫2元酸。咁留意都係2個啦，就係2元酸，鹽基度係2。咁留意翻啲名詞嘅意思啊，2個氫離子，2元酸，鹽基度是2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咁寫化學式就咁樣寫嘅，就呢2句啦。咁如果話一次我寫晒點樣樣咧，就好似隔離呢度咁啦。隔離呢度嘅寫法啦。咁啊 H2SO4 啦，就會喺水中乜嘢啊？點樣講啊？阿方樂兒，水中乜嘢啊？電離啊，唔係溶解，電離啊，係電離啦。生成乜嘢咧？生成2個氫離子。咁所以嚟講，呢個叫幾多元酸咧？2元啊，2元酸。咁記住嗰啲專有名詞嘅意思啊，因為以後你一聽個名詞嘅時候，你都要知道佢哋嗰個特性咯，同特性咯咁樣。好，咁有冇3元酸咧？有嘅。3元酸係邊個咧？就係呢個磷酸，磷酸。磷酸其實喺磷酸分子在水中電離啦，生成3個氫離子，咁所以佢叫3元酸。留意點解我成日喺度不斷講啲名詞出嚟咧？因為答問題嘅時候，你記得要識寫啲字眼喎，識寫啲字喎，係啦，在水中電離生成幾多個氫離子，所以叫幾多元酸，得唔得？解釋喎，即係為什麼它是3元酸，你要識解喎成句，即係唔係聽完就算喎？因為它在該分子在水中電離生成幾多個氫離子啊？如果3元酸3個，所以它係三元酸。3元酸鹽基度是什麼咧？鹽基度係3，鹽基度係3。咁留意啊，佢下邊呢度咧就逐個方程去寫化學式嘅，逐個寫啦。咁如果成個總方程點寫就呢個隔呢個啦。
H3PO4 啦，跟住然後啦就會在水中電離啦，生成3個氫離子，所以叫三元酸。三元酸得唔得？咁留意翻個寫法啦，呢度係特別用個乜嘢咧？叫雙箭號啊，雙箭號啦。咁後邊又會再講嘅，因為有分強酸、弱酸啊。後邊會再講翻少少，而家都講咗先啦。由於 HCl 咧係叫強酸，強酸，而家 H2SO4 都係叫強酸。咁所以嚟講啦，大家都係強酸嘅話咧，就可以完全電離啊！咩叫完全電離咧？即係佢將佢所有氫離子，即係假設有100個硫酸分子，100個硫酸分子咧都可以水中電離咗佢哋嘅氫離子出嚟咁嘅意思啦。HCl 都係有100個，假設有100個氫氯酸啦，都係水中電離晒所有啦。但係咩叫部分電離咧？就後邊講弱酸啊，後邊會再提多少少啦。嗱，呢個叫弱酸啊，弱酸磷酸係一個弱酸嚟嘅。弱酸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嘅分子啊，唔係全部都能夠在水中電離形成氫離子，就部分啫。咁所以特別用一個叫雙箭嘴啊，呢個留意翻啊，雙箭嘴去表達嘅，雙箭嘴作表達。啊，雙箭嘴，咁留意翻識寫翻呢啲化學式要識寫喎。即係第一個咧 HCl 箭嘴 H 正 Cl 負啦，第二個 H2SO4 箭嘴兩個 H 正加 SO4 二負，第三個係 H3O4 雙向箭嘴三個 H 正加 PO4 三負，得唔得？咁呢3條化學式都要識寫㗎，即係逢親要寫翻佢點樣喺水中電離啊咁樣，嗰啲化學方程咧寫晒㗎啦，要識寫嗰啲。好嘅，到後邊啦。後面講啦，咁所以話每一個分子啦，含有多過一個可電離嘅氫離子咧，有另一個名叫多元酸。多元酸即係咩咧？即係2元啊、3元嘅意思啦咁樣。咁所以鹽基內指啲咩咧？一個酸分子完全電離時生成氫離子的數目，咁啊記得啦，1元、2元、3元，鹽基到1、2、3相關嘅。咁所以後邊有個大總表啦，呢個大總表要唔要記咧？呢個咁我寫到明，要唔要記啊？呢個要，都要記㗎啦。咁記啲乜嘢咧？其實記寫方程式，同埋記埋佢嗰個鹽基度。咁啊列舉晒已經都。咁留意翻嗰啲箭嘴啦，逢親如果係單箭嘴，如果你仲記得都屬於強酸定弱酸啊？單箭嘴，強㗎，單箭嘴係強酸嚟嘅。咁所以呢幾個啊。氫氯酸、硝酸同埋硫酸叫強酸啦，咁其他嗰啲咧就叫做乜嘢咧？叫弱酸，叫弱酸。咁所以我應該指明好啲嘅呢個強酸係邊啲咧？畫翻睇先，強酸，強酸，即係能夠在水中完全電離的酸。咁剩翻呢啲啦，冇框住嗰啲啦，就叫弱酸。後邊呢啲咧係弱酸，咁就1、2、3三元酸啦。咁所以有一個諗法就會諗啦，佢就會話俾你聽啦。係喎，咁我好簡單地係咪數一數佢有幾多個氫離子就知佢幾多元酸咧？得唔得？譬如我數下，原來有4個氫離子嘅，咁咪4元酸咯。我有5個就5元酸啦、6元酸、7元酸啦，得唔得咧？咁啊，得唔得啊？我重點係佢可唔可以係乜嘢啊？喺水中電離啊嘛，生成氫離子啊嘛。如果佢有10個氫離子，咪有10個氫原子本身嘅個分子。但如果10個裏面得2個先至喺水中電離出嚟嘅，咁所以佢叫幾多元酸啊？10個得2個可以喺水中電離，係2元咯，得唔得？佢有100個得1個咧，1元酸。如果佢有100個氫離子啦，咪氫原子啊，但不過得1個氫離子可以水中電離咧，咁都叫咁係叫1元酸嘅。所以後邊有個重點就話啦，我哋唔一定話睇完嗰個有幾多個氫原子，譬如呢個有幾多個啊？3個加1個咪4個咯。講完之後係喎，一定係4元酸啦，其實唔係嘅。我哋發覺啦，佢喺水中嘅時候咧，係電離到幾多個咧？我1個啫，1個乙酸分子在水中只電離1個氫離子，所以佢係1元酸。鹽基度係幾多？1咯，係啦，鹽基度1啱啦。咁啊，我需要注意一樣嘢啊，唔好話單單睇完個氫離子氫原子嘅數目就決定佢屬於幾多元酸，仲要睇埋佢喺水中能唔能夠電離出來啦。
咁所以其實後邊題目咧，舉一個舉一個例子啊，舉呢個咩例子啊？兩個酸嘅，一個叫檸檬酸，一個叫草酸。嗱，其實都有少少要記住先啦，記住乜嘢咧？個乙酸嗰個結構㗎。乙酸結構咧就叫 CH3COOH。咁留意住啊，邊一個位嘅 H 係可以喺水中電離出嚟咧？咁樣就係黐住 COO 呢個 H 啊，先至可以喺水中電離。記住呢一個嘅。所以睇嘅時候咧，我哋集中睇咩？睇呢一個究竟呢個 H 係咪黐住 COO 呢一個嘅官能基啊？或呢個嘅結構啦。如果係嘅話，呢個就可以走出嚟。其他呢三個走唔走到啊？呢三個，但係呢三個走唔到出嚟㗎。呢三個即係溶落水嘅時候咧，呢三個咧就走唔到嘅，得唔得？咁然後啊，咁呢個結構啊，學完呢個之後咧，就睇個結構啦。咁所以我望住呢個叫酸啦嘅結構嘅時候咧，個黃色熒光筆顯示出嚟嘅呢個叫官能基啦。呢嚿嘅哇真係同我斷線啦！嗱呢個嘅H 正可唔可以甩出嚟咧？咁樣甩唔甩到咧？咁樣咁我特別括咗嘅意思即係咩？其實呢個嘅 H 咧係可以甩出嚟㗎，呢個甩得到。咁後面甩唔甩到呢啲？甩唔到嘅。咁由於我哋認識咗啦啊，總之呢個官能基嘅 H 就甩得到出嚟，即係可以在水中電離啦。而其他呢啲唔得嘅。咁啊，啱啱講過嘅，能夠在水中電離出嚟嘅氫離子嘅總數，一個嘅檸檬酸釋放即係電離到幾多個氫離子啊？一個檸檬酸喎，三個，所以幾多鉛酸啊？三鉛酸，鹽基度係三係得，咁啊得。咁所以嚟講啦，隔離呢個草酸都係個結構比較特別啲啊，兩邊嘅。咁認住呢個官能基啦 ，COOH 嘅 H 呢個都係可以電離嘅。咁所以嚟講啦，呢度都釋放出嚟啦。最後嚟講，呢個係屬於有 CO 都可以 COOH 嗰個 H 咯，認住咯，認住 COOH 呢個 H 咯，呢啲就唔得。COOH 嗰個 H，COOH 嗰個 H， 咁認住啦。咁後邊有機化學科大概係幾多？第幾本書啊？大概去到第4B 啊，係 4B 書又會牽涉多啲嘅，又或者去到我哋嘅2B 書又牽涉多啲關於有機化嗰度嘅，到時候會再睇多啲啦咁啊。喂，咁所以嚟講，我哋呢課而家呢下就睇得到啲咩咧？就要學識一個分子裏邊啦，究竟可以喺水中電離幾多個氫離子出嚟啦？另外啦，就個鹽基度啦，咁而家就識咗呢部分啦。好，去翻呢個題目啦，課堂練習咁樣。嗱，課堂練習講個鹽基度啦，佢問啦，鹽基度最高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暗示越多乜嘢啊？多 H 係越多 H 咯，氫離子釋放出嚟咯。咁 A 幾多個咧？一個啦。B 咧？兩個。C 咧？D 咧 ？D 最高。D 咧一個啫，唔係4個，一個啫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嚟講，鹽基度最高係邊個咧？就我哋嘅 C 啦。C 啦 ，H3PO4啦，就釋放咗3個氫離子啦。你點解 D 係一個？D 因為呢個乙酸嚟㗎嘛。佢電離咗一個啫。咩啊？電離一個咯，咪所以最少咯。佢電離咗一個，咪仲剩低3個咩？嗰3個都出唔到嚟嘅。咩意思？佢唔係全部出到嚟㗎嘛？啲 H 正，有啲溶咗水出到嚟，有啲溶咗水出唔到嚟㗎嘛。咁呢個叫乙酸呢個裏邊，佢係有4個 H。但唔係全部都出到嚟㗎嘛？呢度咪呢3個出唔到嚟咯，就得呢個出到嚟咯。總之黐住呢個嘅 H 先出到嚟㗎嘛。你要電離咗之後先可以。係啊，先計㗎嘛，你電離都唔計㗎。所以啱啱我舉個例子，有100個 H 都好，但一個電離得一個，所以鹽基度咪1。認住呢個結構叫乙酸結構，認住個結構。認住佢先嚟㗎，認住啫，認樣嘅嘢，即係認樣睇結果嘅。好，然後啦，我哋睇一睇呢個結果啦。所有呢個酸性化合物都含有氫作為組成元素啊。嗱，呢啲概念統查啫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咁而家我哋學咗啦，原來有啲物質溶喺水之後，咁啊係釋出氫離子，咁嗰個就係酸啦。咁所以呢個概念嚟講都唔好誤會啊，係咪所有酸性物質都係有氫離子嘅咧？嗱，留意未必㗎，未必嘅。係咪所有酸性物質溶落水都有氫離子咧？未必嘅。因為其實酸個概念好闊嘅咁咯，譬如好似有啲物質啊，咩物質咧？其實二氧化碳啊，
或者呢個二氧化碳啦，又或者二氧化硫啦呢啲物質。NO2 呢幾個嗱，呢幾個全部都係乜嘢咧？空氣污染物嚟嘅，即係二氧化碳啦、二氧化硫啦，跟住咧就二氧化氮啦。嗱，呢全部都係啲空氣污染物嚟嘅。但係其實呢啲物質嚟講屬於乜嘢氣體咧？如果你有啲唔係溫室都有機會，呢個係叫咩？酸性氣體嚟嘅，個性質酸性嘅。酸性氣體嚟嘅。CO2 係酸性嘅。酸性嘅。咁所以之前其實中二學過嘅啲導致酸雨係關咩事咧？即係關呢個CO2NO2 事嘅都關事。咁所以留意下呢啲氣體叫酸性氣體，但其實嚟講你見唔見一個 H 喺度啊？見唔到。見唔到啊，得唔得？見唔到，所以唔好誤會啦，唔好誤會一定係有氫咁先至叫酸，唔係㗎。有啲物質咧其實係咁樣，譬如好似啲氣體要特別記一記啦。咁點解佢又會帶酸咧？就係溶喺水之後嘅結果，即係譬如好似 CO2 咁，溶喺水之後變 H2CO3，呢個碳酸。碳酸咧其實佢可以電離嘅，咁電離到氫離子出嚟。咁所以嚟講啦，間接地嚟講 CO2 係個酸性氣體，溶喺水嘅時候佢釋出氫離子咧都會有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個就比較概念要注意一下啦咁樣。好，去到呢 part 有冇問題？有冇啊？